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咁平時大家呢，煮素菜會唔會淨係淥條菜或者炒條菜就算呢？以前呢，啫喱亦都係咁樣嘅，唔係炒菜就係烚條菜，但係食得多真係會覺得好悶咯。但係呢，我哋又要注意返個飲食嘅均衡啦。每一餐有肉嘅餸之外，仲一定要有素菜嘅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會用茄子嚟同大家分享一個好好味、好好食嘅素菜啦。咁首先我會將啲茄子切咗佢先啦。咁任何形狀都 OK 嘅，你哋就手切就 OK 噶啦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想睇啫喱煮啲咩餸啊？祝你哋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為咗避免啲茄子氧化，我會用清水將啲茄子浸住佢啦。另外我會加啲重嘅嘢喺上面紮住啲茄子，等所有嘅茄子呢都可以浸喺水入邊嘅。另外我仲會準備一啲嘅薑片同埋蒜頭啦，咁樣炒出嚟嘅茄子呢就會特別香噶啦。蒜頭呢，我就會將佢壓爆咗之後呢，再切成粗粒嘅，咁樣一陣間煮出嚟呢，個蒜香味就會比較濃啲啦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噶。跟住我會嚟教個醬汁，我會用1個茶匙嘅糖啦，3個茶匙嘅豉油啦，2個茶匙嘅素食蠔油啦，同埋200ml嘅清水或者係高湯啦，嚟教呢個醬汁嘅。啲茄子大概浸咗10分鐘左右。啲茄子已經浸到白雪雪，好靚啦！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將佢撈起咗佢啦，跟住將佢擎乾水佢啦。開着個大火，燒熱大概2個湯羹左右嘅油啦，跟住將薑片擺落嚟炒香佢。要炒到聞到好香嘅薑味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將啲蒜頭粒擺埋落嚟一齊炒香佢啦。我會將啲蒜頭炒到去微微地金黃色，用高溫激發蒜頭嘅香味。我會將呢一個食譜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呢條片嘅最後，咁各位如果煮呢個餸嘅時候呢，就將呢條片拉到最後嚟睇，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啲蒜頭已經炒到金黃色，好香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將啲茄子倒埋落嚟，將佢炒均勻佢。keep 住用大火嚟炒啲茄子啦，跟住將之前搞好咗嘅醬汁倒埋落嚟。將茄子同啲醬汁撈勻咗之後，唔使冚蓋，由佢煮1-2分鐘先。煮緊茄子嘅時候，我會趁呢個空檔啦，準備埋其他食材先嘅。咁呢度呢，我就準備咗大概150個 gram 左右嘅麵筋啦。咁呢個麵筋呢，就係已經炸咗噶啦，咁佢就煮起上嚟會比生麵筋方便好多嘅。同樣地，我都會將佢切開咗佢啦。咁形狀大細其實冇乜所謂嘅，你就手就 OK 噶啦。哇！已經聞到充滿蒜香嘅茄子味啦！呢個時候呢，就將切好咗嘅麵筋擺埋落嚟一齊煮下佢先。咁我第一次煮呢個餸嘅時候呢，真係有意外驚喜咯！估唔到麵筋同茄子嘅味道係可以咁夾咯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用細火將佢哋燜煮大概5分鐘左右啊。經過燜煮之後，佢哋嘅味道就可以完美地 mix 埋一齊啦。哇，好香啊！呢個餸淨係燜咗5分鐘咋，啲茄子呢就已經係燜到軟腍腍、滑捋捋咁啦。你睇下幾靚，啲麵筋吸收晒所有醬汁嘅精華，睇到都已經流口水啦。但係呢，我就想呢個餸更加香同埋更加靚啦，所以呢，我會加翻一啲嘅蔥段落去，再炒一炒佢啦。咁蔥呢，就真係唔需要炒太耐嘅，求其炒兩炒就可以上得碟噶啦。你哋係咪都已經好想食啦？不如你哋今晚都試下煮呢個咁健康又簡單嘅素菜啦。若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